咁我哋咧已經貼咗好多部 Model Y 啦。咁即係幾多部啊？答你唔到，要問一問會計姐姐先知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施工場地咧都仲貼緊一部 Color PPF 啦。咁我哋唔多講 Model Y 啦，我哋就主要講一講呢兩款咁特別嘅顏色啦。咁其實我右手面呢一部咧係一部熒光嘅黃色嘅新款 Tesla Model Y 啊。咁呢一款顏色咧，其實佢有別於一般嘅黃色嘅。咁因為咧佢喺日頭嘅光線啊，或者夜晚嘅光線底下咧，其實都出到去個熒光嘅效果啦。咁啊會超級搶眼啊，收視率十分之高啊。咁令到我左手面呢一部瓦面嘅藍色嘅 Model Y 咧，其實佢係一個瓦面嚟啦。咁咧佢係屬於一個中性嘅藍色嚟嘅。咁咧佢唔會話太過深色啦，亦都唔係一個淺嘅藍色，屬於中性啦。咁其實個車主咧亦都係專登會揀翻一啲比較中性少少嘅藍色啦。亦都可以保留翻藍色本身嘅搶眼程度啦。咁其實呢兩隻色都十分之特別啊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貼 Color PPF 嘅，就同我哋客服團隊聯絡啦。咁記住啦，HKTC 咧係保護你車漆嘅設計師。